而家咧喺溫哥華嘅樓市咧，雖然嚟咧比起之前慢咗好多，但係咧唔係話冇成交嘅，只係咧好多人咧都係靜觀其變，睇下咧究竟咧市場上有咩發展，可唔可以咧海底撈月攞到咧筍盤嘅。但係咧，如果話你係買家啦，諗住係入市嘅話咧，其實而家一個好好嘅 moment 入邊咧，開始睇樓，因為咧你可以睇住先，冇人諗住買噶嘛，睇完唔使錢噶嘛，你睇嘅話可以了解到究竟而家市場上 offer 啲咩嘢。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呢一間咧，就會係呢間全新嘅 duplex 嚟嘅。位置上咧行過去咧 Fraser 街綠苑咧15分鐘路程咧就可以去到噶啦，慢步。如果你行快啲，10分鐘咧已經可以行到過去噶啦。Fraser 街綠苑附近咧，基本上咧你係要買餸、買燒臘或者去 shopper 買嘢，做任何咧銀行嘅嘢咧 ，TD、BMO、RBC 所有嘢咧喺晒嗰邊咧已經可以一應俱全。每日嘅 daily 要做嘅嘢咧，基本上做晒噶啦。但係如果話想落去 Richmond 嘅話咧，都唔遠嘅。呢度咧行翻出嚟咧49街咧就會係咧由49街直過嘅巴士咧可以咧去到 UBC 同埋咧 Lingara 嗰邊嘅 SkyTrain Station 落 Richmond 去機場或者咧上翻去Downtown咧都可以嘅。所以呢個位置上咧一個比較 convenience 啲，最重要我哋唔係按49街，所以咧就會比較寧靜啲嘅。冇講咁多，而家一齊入去睇下啦 ，Let's go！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呢一間 duplex 啦，前面嗰間咧就會咧飛成去東面，後邊一間咧採光度咧相當之足夠，因為咧佢就係望翻去西面嘅，曬嘅程度咧可能咧吸收陽光咧就會比較多少少嘅，但係唔使驚，冷暖氣咧已經咧有埋個 HVAC 喺一邊噶啦。設計上咧其實呢一間屋咧有個獨特之處就係呢塊地嘅位啦，雖然靠近49街啦，但係咧我哋 tuck in 咗少少，所以咧噪音上咧係唔會直接地咧食晒啲音嘅，同埋加上啦起嘅位咧唔同，因為係按49街咧，其實咧我哋而家處於一個 L 字形，49街就喺呢一邊嘅 Prince Edward 太子道咧就會喺呢一邊，所以咧起嘅屋咧嗰個設計係唔同嘅。按49街你會喺呢一排起啦，按太子道就會咧係橫起嘅，所以咧你嗰個望嘅景觀咧，尤其是呢一間屋嘅話咧，直情咧其實前去咧你上到2樓同3樓嘅話咧，個景觀上咧其實係相當之開揚，因為咧前面其實就係人哋嘅車房，自然地咧你望嘅景觀望得遠啲，因為前面佢唔會起得高，你咧係唯一一個咧可以起到3層嘅啫。就算佢俾你起埋 Laneway 都係得個2層，所以自然地你個景觀咧就會相對開揚。等陣咧上去咧同大家睇啦。入到嚟門口嘅話咧，其實個設計咧同大部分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另外幾個 duplex 盤嘅話咧，都係相當之相似嘅，因為始終同一個發展商出品啦。嗰個設計上咧，今次咧就用咗咧比較 walnut tone 啲嘅，就會配備 rose gold 嘅五金啦。其實個櫃咧同之前介紹嘅原模咧就一樣嘅，只係唔同在咧顏色配置啦，同埋咧少少layout都可以咧有個位咧可以坐喺度着鞋啦。跟住咧出門口嘅都下邊有個鞋櫃仔，晾衫其實咧衣櫃啊 coat closet 啦。任何嘢咧喺門口度咧已經做齊晒俾你嘅啦。樓底方面咧，呢一邊咧就會係咧10尺樓底咧係呢一層嘅，因為咧始終新屋嘅話咧地積比率咧又可以用盡，起盡晒嘅樓底，同埋咧 maximum 難成嘅景觀，窗大啲，咁咧採光度咧更加好啲嘅。咁由玄關行過啲咧就會咧你嘅客廳嘅，客廳嘅話其實咧就做咗一個 feature wall 喺呢邊啦，有個 gas 嘅 fireplace 啦，上面鋪砌嘅話就會用咗特紋嘅 tile 嚟嘅。咁呢個其實咧個設計咧就比較好似一個度假屋咁啦，因為個 tone 咧望落去係好舒服嘅，上面咧就做咗咧木嘅 accent 啦，後邊其實咧如果想掛電視嘅話咧都有電掣啊，已經係 ready to go 噶啦。呢邊嘅話其實如果想擺咧70寸嘅話咧都係75寸
寸左右咧，都係可以嘅。咁下嚟呢邊啊，有3個層架做咗。如果想擺屋企朋友照片啊，或者小説書籍嘅話，呢邊咧都有3個位。如果再想咧收納空間多啲嘅話咧，下邊咧都做咗咧2層櫃咧，都可以攞嚟擺嘢嘅。咁如果其實咧而家係擺咗一個2座單人梳化同埋咧一個咧2座嘅梳化喺度嘅。如果話啦大宴親朋嘅話咧，呢邊咧可能咧就擺張 L 字形咧就會比較好啲。跟住咧，因為呢邊咧可以出去露台接門嚟嘅，等陣咧開俾大家睇下啦。但係如果話呢度咁樣坐嘅話，傾下偈其實都幾舒服下，因為始終咧有太陽望過嚟呢一邊啦。咁咧其實咧咁樣咧，你感覺上咧係外內咧兼容，加上咧隔離咧屋有棵大樹，最重要係隔離屋，所以咧你呢一邊咧唔使驚咧，要係隻樹啊，或者咧有任何嘢咧係會需要咧關於棵樹嘅 maintenance 咧，你要管到，直情咧只係隔離屋。如果咧你咧間屋咧有其他嘅樹枝咧，佢滲到過嚟嘅，你咧係有權剪嘅。咁但係當然啦，通知下隔離鄰居先，知會下，咁樣咧對鄰居嚟講嘅話咧，咁就冇傷害啊嘛。但係最重要啦，只係得棵細細地嘅樹同埋一棵 maple 嘅啫。等陣出去露台同大家睇下啦。下邊嘅地板咧就用咗咧 engineer hardwood 嘅，所以其實咧呢個發展商起嘅樓咧就好中意咧起一啲咧比較係實而不華咁樣，你望落去舒舒服服，因為始終咧係以人嚟住噶嘛。好多時候咧，大家見到好多市面上嘅 duplex 咧，都有唔同類型嘅百花百門嘅，但係咧好多時候就係一係前後或者咧左右咁嘅 duplex， 視乎塊地嘅地率同埋咧發展商點樣起。但係有時咧前後嘅townhouse 或者 duplex 啊會比較好啲，因為咧你間屋咧會比較橫少少，好似咧就住喺咧 single house 咁。但係咧如果咧你好似咧一個窄身嘅左右 duplex 嘅話咧，其實咁樣嘅話咧唔係唔好，但係咧你就會係比較窄身啲。望落去個感覺咧就似住 townhouse，但係咧你就有2面嘅窗，但係視乎嘅啫。你住呢啲 corner 位嘅，其實你每間 duplex 都係 corner 嚟噶啦，因為咧你就有左右噶嘛。喺而家呢一間入邊咧，你係有啦西同埋咧北嘅景觀，前邊嗰間咧就會有咧北同埋東嘅景觀，所以你有少少上嘅分別。但係咧，我個人覺得咧，如果話咧住開 single house 嘅呢一隻前後嘅 duplex 咧就會比較可能咧吸引啲，因為咧如果你住開 single house，始終呢間屋咧會比較橫啲啊嘛，而唔想犧牲咗咧橫嘅感覺嘅話咧，前後嘅 duplex 咧就會比較適合啲。加上咧你有一個細細地嘅 backyard，如果想攞嚟種菜或者咧屋企人有咩孫仔啊或者咧小朋友咧過嚟玩嘅話咧，你都會有個 backyard 咧可以咧 access 咧攞嚟用到，唔會話咧嘥咗個位。前面嘅話都會有個 front yard 都可以咧前後視乎你選擇性咧係攞嚟用嘅。由客廳延伸過嚟咧，就會係咧你嘅飯廳位嚟嘅。呢一隻飯廳咧，而家咧就擺到咧6人餐台嘅。平時唔用嘅話咧，就可能買啲咧開合式台嗰啲咧，即係可以推出嚟咧。呢啲台咧就比較實用啲嘅。有時候咧屋企可能就係得2老住嘅，淨係或者小朋友3個人咧就住嘅話咧，咁你4個人 maximum 坐嘅台咧，咁你可以平時可以咧就細細地。如果咧譬如話假期節日有人想過嚟聚餐嘅話咧，拉上嚟呢邊其實如果話坐嘅話，8個人嘅話咧係可以坐到嘅，加上咧仲有巴蘇咧嗰個位可以坐，所以咧如果譬如有10零個人咧，夏天中意過嚟咧燒嘢食啊，因為出邊咧有埋一個咧built-in嘅爐已經俾你喺入邊噶啦，所以咧中意咧 gathering 嘅話咧，呢間屋咧嗰個設備咧已經係齊全晒噶啦。咁呢一隻露台門咧，其實咧都有少少百變嘅。如果話唔想全部開晒嘅話咧，就咁開一個嘅話咧，呢一邊一隻咧就可以咧就咁開，或者咧想開2個嘅話咧，都可以直接咧淨係開1-2張咧就可以咧出到嚟嘅。但係如果話想係夏天咧燒嘢食啊，同埋咧見到出邊有咩走動嘅話，容易啲嘅話，開埋呢個鎖，直接地咧。呢3隻咧就會係一個咧 trifold 嚟嘅，其實咧佢又唔係好重嘅，所以如果咧要接嘅話咧，佢都容易地咧可以接到門嘅，只係咧
要用少少力去推，咁咧佢就可以咧閂到晒。咁呢度邊咧就開咗啦，跟住呢邊咧就開埋去。咁樣嘅話咧，前面、出邊、戶外、戶內嘅位咧，你就可以用盡晒㗎啦。咁外面露台嘅話咧，其實咧而家擺到一張餐台啦，隔離咧有 sitting area， 同埋頭先講啦，發展商咧已經咧 build in 咗一個咧爐頭喺一邊㗎啦 ，gas 爐啦。如果想 barbecue 嘅話咧，呢邊咧個配置上咧已經幫你咧 gas wire up 晒，所以唔使話咧之後要自己咧又要擺個爐或者個 propane 嘅爐，咁樣咧靚仔有埋一個 prepping area 喺上邊咧，直接地攞啲嘢喺入邊出嚟燒嘢食，方便。跟住咧下邊咧其實咧都會有一個咧草地仔咧，如果咧譬如話有狗嘅咁嘅話咧，其實咧呢一邊咧就會可以咧直接咧係可以咧，只要狗仔咧要去廁所嘅話咧，呢邊咧都會咧有個草地咧係可以咧俾咧寵物咧喺度行嚟行去嘅，但係只係咧一個細細啲嘅位啦，所以你 take care 咧唔需要好多。最重要啦，如果譬如話你已經係downsizing緊嘅。以前住屋已經剪開咁多草啦，而家直情咧一塊細細地嘅剪嘅話，基本上咧轉2個圈，可能1個圈添，已經係剪齊晒。或者咧收樹呢啲 maple 嘅話咧，其實都好易收，剪一剪，基本上咧你唔想佢生咁高嘅話咧，慢慢收葺下，每一年收葺一啲嘅話咧，基本上咧都係一個好 low maintenance 嘅garden 嚟嘅呢邊。咁翻入嚟啦，去到廚房呢邊啦。廚房嘅話咧，就會用咗咧 L 曲尺型嘅設計嘅，會配備咧一隻咧就係一隻 Blue Cheese 嘅 Quartz 嘅 countertop 啦，都做咗咧 waterfall 嘅 island 咧，已經咧係修飾得比較靚啲嘅。配備上咧就會用咗 two tone 嘅，上邊咧就會用咗咧一隻乳白色嘅門啦，下邊咧就會用咗頭先咧喺門口咧同大家介紹嗰隻嘅玄關嗰個walnut tone 嘅櫃嘅，咁兩隻配備咧都係用咗咧 rose gold 嘅五金嘅，咁其實望落去咧個 two tone 咧係幾舒服嘅，因為始終咧都拼合翻咧而家嘅 trend 咧咁樣去設計嘅，都會有3個開嘅位，同頭先咧喺客廳一樣，都會咧可以咧首尾呼應咁。如果想擺啲相啊，或者咧擺下啲煮食 cooking 嘅，或者可能咧擺一盞靚啲嘅燈咧喺呢邊咧都可以做到嘅，但係咧下邊咧都配備咗 LED 燈，望落去咧就會比較咧照明得比較好啲。到佢隻生窗咧直接可以開咧，抽嘅話咧啲空氣咧都抽得好啲。個星咧就做咗一個大星咧，雖然係 double 星，但係咧佢就矮咗啲嘅。咁你洗嘢洗碗嘅話咧，唔使驚中間嗰嚿嘢咧卡住咗你，洗得咁樣咧卡啦地。洗碗碟機就會喺一邊，右邊一個咧就會做咗咧一個大嘅櫃桶，冇 lazy Susan 嘅，直接地咧一個大櫃桶，同埋咧都會有一個醬料櫃可以拉出嚟啦，可以攞嚟擺嘢嘅。咁其實個設計上咧都用盡晒所有嘅空間位，上邊都一樣噶啦，4層可以攞嚟擺嘢，用盡晒樓底嘅空間啦。但係可能咧我嘅高度咧就可能要一個咧比較高啲嘅架，可以直情咧可以拉上去。咁呢邊都會做到去心入邊擺嘢，都唔使驚咧，唔會咧係蝕咗啲位，因為佢就用盡晒一切嘅空間。微波爐咧就會係咧 waterfall 呢邊嘅下邊咧都會有個櫃桶嘅。咁上邊一嚿咧，超級大嘅，哇唔開咁大啦，因為咧我拉唔到落嚟嘅。咁咧佢就超級大嘅櫃咧都可以攞嚟擺嘢。抽油煙機咧就會係 hidden 咗嘅。咁櫃咧呢個咧，反而咧呢隻咧有5層添，所以咧都係高身嘅。下邊咧就會有3個咧大嘅櫃桶咧，就可以攞嚟擺啊煲碟嘅。咁但係咧，如果話再唔夠位擺嘢嘅話咧，唔使驚，呢一邊仲有其他咧嘅收納空間咧，可以咧俾你用到嘅。雪櫃，雙門雪櫃咧 Fridge and Paykel 噶，上邊咧就會有另外一組大櫃可以攞嚟擺嘢。隔離呢度唔少得，仲有咧，如果你中意擺零食嘅，成紮零食海味櫃呢邊咧都可以咧攞嚟用咧，擺到所有嘢。咁呢一層咧都會有一個 powder room 咧，係供呢一層所需用嘅。如果譬如有朋友嚟到唔想走樓梯上去嘅話咧，都可以喺邊洗手同埋辦公咧，都直接咧可以咧坐喺度咧，唔會話嗰啲好細好窄，因為佢始終咧都係正方形嘅設計啦，所以咧個空間感咧比較好嘅。
大塊嘅 tile 鋪砌嘅，就會用咗咧頭先咧喺出邊咧 fireplace 嗰隻嘅 tile 咧，直接地咧成個牆身咧做咗一個 feature wall 嘅，比較簡潔少少嘅設計啦。但係咧就有埋下邊啲櫃或者咧 LED 燈下邊直接咧係攞嚟咧可以咧整一個 accent light 嘅。咁今次咧 Harry Potter 住嗰間屋咧係相當之巨大嘅，但係咧就有一個 drawback 啦。而家咧我跪咗喺度嘅，因為咧如果我成個人企喺度嘅話咧，其實咧就會冚到頭嘅，因為佢依個 crawl space 咧大概咧係4尺左右，可能都冇4尺添啊，所以咧就要噏低頭入嚟嘅。佢依個空間咧係相當之巨大，係用盡晒咧以半間嘅 duplex 個位，可以咧同大家 zoom 去睇下，即係入邊咧係相當之多位可以攞嚟擺嘢嘅，但係咧就要小心啦。落嚟嘅話咧就要咧揼低頭啦，如果唔係咧就會冚到咧啲梁嘅。但係咧好在咧就有好多位咧就可以攞嚟用，都有個電掣咧可以攞嚟插下吸塵機啊，或者咧有所需嘅嘢咧要插都可以嘅。Tele 上網任何嘢咧就會喺晒呢個 panel 入邊啦。咁其實咧佢個位嘅 access 咧，同大家出翻去睇啊，都要揼低頭先得。咁咧上邊呢邊咧上翻去咧就係頭先個廚房嚟嘅。佢點樣中空咗個位出嚟咧？其實咧就係佢嘅熱水爐啦，同埋咧你嘅 hot water on demand 呢邊咧，其實咧就會係掛住咗喺度嘅，所以自然地咧佢就有一個中空嘅位咧可以攞嚟擺嘢嘅，同埋佢已經做咗收息位，可以咧樓梯行翻上嚟。其實呢邊行上嚟咧就係個 powder room 嘅後邊呢邊咧就係咧頭先嗰條樓梯嚟嘅。咁上到嚟2樓啦。上次咧有幾個 duplex 咧，有觀眾睇完咧話：哎呀，要行3層上去先洗到衫咁麻煩。今次一個咧就會直情咧喺晒咧啲房嘅呢一層嘅，佢咧做咗一個 built-in 嘅衣櫃喺入邊啦，2個大嘅5層，1、2、3、4、5層嘅收納位啦，同埋上邊咧攬腳都要咧有上面咧都有空間可以收納嘅。頭先咧就講啦，唔使行咁多樓梯。因為咧佢嘅洗衣機、乾衣機咧就tuck咗喺呢度入邊，就會係你嘅2間房嘅中間。所以咧，如果你要洗衫嘅話咧，直接掉入去咁就搞掂咧，唔使咧再行多一層樓梯咁麻煩啦。今次咧真係咧係符合翻咧上次有觀眾講完嘅嘢，即刻咧就應驗翻出現啦。咁由洗衣機、乾衣機對面咧就會係第1間房嚟嘅。呢一間 duplex 入邊啦，所有嘅房咧都會係咧連埋套廁嘅啦，呢一間咧就算係一間細啲嘅套房嚟嘅，佢就做咗咧 built-in 嘅櫃啦。如果大家咧有睇過喺6000麥 K 啊，或者咧 Intercrop 起嘅 Maywood on the Park 嘅話咧，其實你都會見過呢個設計嘅，或者 Telford on the Walk 添。佢哋嘅設計咧就係咧同呢個一樣，有另一間房咧就會做晒咧呢啲 built-in 櫃俾你嘅。見仁見智好唔好用啦，但係咧好處咧就係你唔使之後咧又要買櫃咁麻煩，直接地咧做晒啲層架，下邊可以攞嚟掛衫，上面攞嚟擺啲冬天衫，下邊仲有2個大櫃桶。如果要收納嘢嘅話，呢邊咧都仲有2邊，所以基本上咧係有好多位擺嘢。上邊嘅話咧，其實咧就會係2 set 大櫃嚟嘅，所以如果咧你要多啲收納嘅空間擺嘢嘅話咧，呢邊咧都有咧2個位，都更加咧多啲位可以攞嚟擺。左右咧就會係一樣噶啦，呢邊嘅話咧都會係2個大櫃，下邊咧2個櫃桶，叉電咧就會攝咗喺呢邊，所以你如果瞓覺抬頭燈擺書嘅呢邊都可以擺到。呢間房嘅話，其實而家就擺到一張 double， 勉強地咧都可以擺到一張 queen size 床嘅。望翻過去嘅朝向嘅話咧，呢一邊咧就會向南嘅。咁咧採光度嘅話咧就相當之足夠，因為晏晝嘅話咧光線咧就會咧夏天就會呢邊衝過嚟。同樣地咧都會係有冷暖氣嘅，就會分晒鬆噶啦。咁咧2隻窗咧有一隻就開山窗，私隱度就會比較高啲，因為咧依間屋呢一層咧已經係望住人哋嘅屋頂嚟噶啦，所以咧下邊嗰個人咧就望唔到你嘅。咁其實咧喺呢個空間咁啦，其實如果譬如話想擺多啲位嘅話，其實喺個鏡頭後邊嘅話咧，呢邊咧都會有一個位，如果想擺張台嚟做嘢啊，或者咧書台仔呢邊咧都可以咧有一個位仔咧可以位嘅，唔好話咧係會阻到腳。3邊落床咧係冇問題嘅，同埋如果你要行動嘅話咧，都好多位咧可以攞嚟走動喺一邊。咁浴室嘅配置咧都做咗咧無縫嘅設計嘅，
tile 鋪啦，同埋出邊嘅地板咧，其實咧係一條過嘅，只係咧有少少修飾嘅空間嘅分別嘅啫。入嚟嘅話咧就唔使驚仆親，因為咧佢就冇一條罅喺度咧阻住咁行嘅。星盤同樣地咧嘅 quartz 嘅 countertop 咧都係用咗咧樓下廚房嗰一隻㗎啦。呢一間浴室嘅話咧就會係用咗浴缸啦。浴缸嘅話咧其實咧就係 standard size 嚟嘅。如果話想攞嚟沖涼嘅話咧，小朋友或者有孫仔孫女過到嚟咧攞嚟沖涼嘅話咧，呢個浴缸咧係相當之好用嘅，因為咧就咁浸浴唔使驚咧有任何嘢咧會發到佢咁煩，因為咧三邊 tile 咧已經係咧鋪齊晒㗎啦，同埋嗰個寵物嘅話咧呢邊咧攞嚟浸下浴，幫佢哋沖涼嘅咧係相當之方便嘅，都有隻生窗啦可以開啦，透光同埋咧可以攞嚟抽氣嘅，同埋已經係磨砂，唔使驚咧係會人哋睇到。其實咧都好 thoughtful 下嘅，因為咧佢啲 tile 鋪砌咧係已經鋪砌埋上邊咧喺個窗台呢個位，同埋已經去到頂，所以上下呢啲位全部咧已經係鋪齊晒所有嘅 tile 㗎啦。清潔上咧其實呢隻都 OK 嘅，因為咧佢係會以水流咧咁樣 drip 落去，唔會話咧係嗰啲咧一塊平咧就比較難啲。呢隻咧就直接地咧好似啲波浪紋咁水落去射落去啲水咧就比較咧容易清洗啲嘅。咁頭先間房隔離咧就會係咧主人套房嚟嘅，主人套房嘅設備咧就有少少唔同嘅。頭先咧就會係咧一個咧床頭咁嘅粒型嘅衣櫃，呢一個嘅話咧就會有 walk-in closet 啦，同埋有個咧梳妝台櫃，呢隻咧就比較少見啲啦。而家 developer 會做嘅，有梳妝台櫃啦，都有張凳位咧可以攝入去坐嘅。如果譬如話做個書房仔，呢邊咧都可以咧係可以咧。朝頭早想做下嘢睇下 email 嘅話，呢邊咧可以攞嚟做化妝台，同埋咧攞嚟睇電腦嘅，都有其他衣櫃嘅位都可以攞嚟收納嘅，唔係話淨係得呢邊啦。頭先講啦，已經有個 walk-in closet 嘅，咁都係做咗同一隻嘅設計嘅配備嘅架嚟㗎啦。任何嘢咧嘅收納空間咧都可以增強啲。呢一間屋咧嗰個舒服嘅感覺咧，其實真係好正，因為就係咧正在係咩咧？係因為佢嗰個柔和嘅顏色啊，配備得幾好，而因為係淺色啦，同埋咧配食一個淺色嘅木紋咧，望落去所有嘢咧都係比較 warm 嘅 tone 啦，比較 homey 啲嘅感覺，唔同有啲咧比較 cold 啲嘅感覺啦，望落去咧就冰冷冷咁，唔係咧好似咧係配合人去住嘅。咁主人套房咧可以擺到一張咧 California King 咧，但係而家咧就擺咗一張6尺嘅 King size 床嘅啫。隔離兩邊咧都做咗2個大嘅床頭櫃，所以咧如果想擺大啲嘅床嘅話咧，呢間房咧都有足夠嘅空間，有吊燈啦，同埋咧4盞 pot light 咧都可以足夠咧照明嘅。加上咧頭先都樓下講啦，呢間屋咧係望西面嘅，所以咧採光度咧係相當之多太陽啦，可以吸收入去陽光嘅。咁下邊呢一邊咧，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同一個發展商出品嘅 duplex 啦，佢都會有窗台嘅，但係下邊咧就冇做到收納嘅空間。今次咧發展商咧就做咗咧3個可以咧 French 開嘅櫃啦，直接地咧可以咧攞嚟擺多啲嘢。即係如果話咧你要多啲收納空間嘅話咧，依間屋嘅話咧真係好多位咧可以咧林林深深嘅嘢咧都可以咧周圍攞嚟擺到。同埋咧細緻位咧就係咧好多時候大家咧見到啲窗台位咧，淨係咧用咗咧灰板去咁樣 cover 住嘅。今次呢個發展商做一次咧，就係用咗一啲木紋嘅面咧，即係同翻一隻面咧嚟做修飾嘅，望落去靚靚仔仔啲。係咪話有需要嘅？冇嘅，但係咧只係一個加分位嚟嘅啫。頭先咧樓下同大家講，一間屋嗰個位置上咧就會係咧喺49街再 cut in 咗嘅太子道呢個位嘅。其實咧好處地咧，同大家解釋下點解話係一個好處咧。因為咧你而家直望啦，就係自己嘅車房啦，同埋咧後邊人哋已經興完 Langway House嗰個位，其實你望過去咧係相當之開揚嘅，因為地咧前邊嘅屋咧係打橫身，我哋呢邊係打直氣，所以咧係有少少唔同在咧。你開揚嘅景觀咧係直接地直望，冇遮冇擋，你可以望到去咧 Main 街嗰邊起緊嘅 apartment building。係雖然幾邊嘅景觀咧就比較遮住咗，但係咧好處地咧你係
遠距離望，唔係話咧現兜兜咧喺你面前咁。如果話斜望嘅話咧，其實你哋都可以望到山景嘅。上到去頭先第3樓嗰層線咧，個景觀咧就會比較再開揚啲嘅。但係咧好處咧就係真係咧，你唔係你眼望我眼咁，你直望呢邊咧已經係望穿咗。呢啲咧就比較係少見啲住屋嘅好處嘅 open space 咁。後邊咧都有 linkway嘅，所以你望住後邊另一間屋嘅話咧，後邊嗰個私隱度咧已經俾棵樹遮住咗噶啦，所以咧唔使驚咧話隔離會望到你咁。No， 呢邊咧直接地咧直望過去，開揚度相當之足夠。過到嚟咧 walk-in closet 呢個位咧，全部位咧用齊晒咧 millwork 咧做咗成個 closet 俾你噶啦。做咗一個其實好貼心嘅嘢就係咧，佢用咗 U 型啦，咁樣嘅話係用盡晒所有空間。如果你要閂門嘅話，都唔會撞到。下邊都有4個櫃桶咧，都可以攞嚟擺下襪啊，擺下啲要收得比較埋啲嘅嘢，你可以擺喺個櫃桶度。都有2個架咧，都可以勾住攞嚟擺。開嘅位咧都有5個可以攞嚟擺。呢一邊咧其實咧都仲有其他一式一樣嘅嘢，只係咧喺對門後邊嘅啫。所以咧其實咧，如果咧多衫嘅朋友們咧要擺嘢嘅話咧，呢一邊咧都有好多位擺。有個細節位咧，我真係未見過啊！呢嚿嘢咧，我開頭以為咧係燙衫板嚟嘅，原來咧你褪出嚟咧，佢就有塊鏡可以咧攞嚟咧可以照下。即係如果譬如配衫着嘅，咁你直接地咧有塊鏡喺度，唔使咧話要出翻去浴室嗰邊，直接地咧喺呢一邊咧閂埋門，跟住咧換衫，直接可以照下邊件衫靚出街嘅話。呢個咧都係一個咧比較 interesting 嘅設計。咁主人套房嘅浴室咧就用咗咧 double vanity 嘅，就會係2個星啦，下邊咧都會有其他嘅收納空間咧都可以攞嚟擺嘢嘅。頭先咧出邊另一間套房咧係用咗浴缸啦，而主人套房嘅話咧就會用咗企缸嘅。唔同在嘅話咧，真係越行一個位入嚟嘅話咧，收納空間咧就會增強咗嘅。依間套房入邊啦，有埋生窗啦喺個浴室嗰度嘅，下邊咧又有一排嘅櫃係攞嚟擺嘢嘅，真係好多位可以攞嚟擺嘢喺依間屋入邊。喺主人套房入邊嘅 tile 鋪砌咧，就會係2塊鏡啦，跟住咧就用咗 tile 鋪咗半個 L 字形嘅。馬桶咧就用咗咧嵌入式啦，沖水嘅話咧就係喺個牆後邊嘅，就會一個咧 flow 型嘅 toilet seat 嚟嘅。沖涼就會係玻璃門入啦，入到去嘅話咧，其實咧就會有個 rain shower head 同埋咧拎得起嘅花灑頭咧，可以攞嚟沖涼嘅。下邊嘅話咧，其實呢邊咧接縫位咧係直接做咗斜位咧，可以咧斜啲水落去嘅，同埋咧都係咧大塊嘅 tile 啦，所以咧抹嘅話清潔起上嚟咧就唔會好麻煩。加上咧呢邊入去嘅話咧，其實個 flow 咧係相當之好嘅，因為咧就唔會話有乜嘢會撞到你隻腳啊，或者撞到嘢，比較方便啲，直接咧行出行入咧都唔會有問題。咁由2樓咧行埋上去咧，就會係咧另外一間套房嚟嘅。頭先唔記得同大家講添，每一層嘅樓梯咧，其實咧都會有咧呢啲 sensor 燈咧做咗俾你嘅，所以夜晚咧就算咧黑咪掹掹咧閂晒燈咧，你行落去咧，譬如係廚房飲水啊，或者想攞少少嘢嘅話咧，呢啲燈咧都會自己着嘅，所以唔使驚咧話夜晚揾唔到燈掣，驚撲親。加上咧都會有一隻咧大嘅 picture frame 窗咧喺2樓同3樓嘅中間，咁呢隻咧就攞嚟採光度用嘅啫。咁望過去咧，私隱咧就會比較高，因為都係頭先啦。你越上隔離啲屋其實都得2層嘅啫，所以咧你景觀咧望穿晒樹林景啦，直接咧望到去 Oakbridge 新起咧嗰幾棟 apartment 嚟嘅。咁頭先咧都同大家講啦，每一個睡房咧都會有自己嘅浴室嘅，呢一層咧就會都有自己嘅，所以唔使驚話咧，你要落到去沖涼咁麻煩，直接地咧喺呢一層咧都會有自己嘅浴缸啦，可以攞嚟沖涼嘅。配備上咧大致上咧同樓下一樣噶啦，都會係有塊大鏡，上面有盞燈，下邊咧就有一個大嘅櫃桶咧係可以攞嚟收納嘅。咁唔同在咧就係咧，其實呢個沖涼位咧就係隻窗細少少，同埋咧下邊咧唔係用咗 tile 鋪砌，淨係用咗咧一塊咧乳膠嘅沖涼嘅板，咁樣直接咧係吹水嘅，所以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啫，但係咧用途上都係一樣攞嚟咧去廁所同埋沖涼嘅。咁呢一間房嘅話咧，其實咧可以話係另一間嘅 guest bedroom 啦。始終如果話
你係兩夫婦，小朋友出咗去住，自己住喺度嘅話咧，樓下第二樓嗰一層咧用嘅使用率咧就會比較高啲嘅，因為兩間套房啦，一間咧可能變成書房或者係 guest bedroom， 或者咧就係另一間房咧就係瞓覺嘅。呢一間好大可能咧就係咧你平時咧收納嘢，或者咧有朋友嚟到想係打麻雀嘅，咁呢一層打麻雀，樓下咧你就唔會嘈到，因為始終都隔咗一層啊嘛，所以咧打麻雀下邊咧係攞嚟咧 entertain 做嘢嘅話咧就會比較方便啲，加上如果你去打麻雀嘅話，直接有廁所，唔使上上落落咁麻煩嘅。咁其實呢一層嘅採光咧都唔錯，因為咧佢出邊咧有個露台咧係可以咧照明翻嚟嘅，加上咧有呢個 vaulted ceiling 咧，因為而家咧係最高嘅層，就做咗隻天窗，望過去咧直接咧藍天白雲，所有嘢咧都可以望到嘅。呢一間房其實另一個用途咧就係可能譬如話孫仔孫女過嚟住，咁佢哋行樓梯冇問題啦。咁大啲，咁佢自己中意一個私人嘅空間嘅，咁呢度咧都會有一個咧好大嘅 area 咧俾佢哋玩啊，或者咧佢哋如果想係擺一張露營台或者露營凳喺度 indoor picnic 嘅話咧，其實呢邊咧喺床嘅隔離咧都有一個位咧。而家擺咗書台，唔用嘅話咧，可以擺個位置，即係 soft pad 俾你嗰度玩嘅話咧，都係可以嘅。因為咁樣嘅話，佢直接地有一個私人空間，咁佢哋自己咧都開心啲。如果咧佢哋話咧要擺翻晒頭先嗰啲雜物，唔拎翻去咧，佢哋自己屋企嘅都冇問題，因為咧喺一層入邊咧都有咧3個超大嘅櫃筒可以攞嚟擺嘢嘅，雖然咧就斜頂，但係咧夠深。你要擺嘅雜物嘅話咧，呢邊咧一定咧都可以擺到好多個櫃咧，可以咧去堆上去嘅，所以唔使話驚咧，佢哋玩完冇位擺，直接地咧拱晒啲嘢咧喺晒呢幾個櫃咧，下次過嚟玩嘅話咧就唔需要成日攞嘢過嚟啊嘛。好處真係咧呢啲位咧，譬如話你係除咗俾孫仔孫女喺度住嘅話咧，或者係多用途，多一個小朋友，或者你係一個 young family 準備有小朋友嘅話咧，下邊係變咗一個 nursing 自己一個私人嘅空間攞嚟做 work from home 嘅 station 嘅話，呢邊咧其實呢個都唔錯嘅。之前同大家介紹過一間咧，係喺 E13咧都係望到去咧唔同嘅景觀嘅，又喺個露台度。嗰一間咧就係望到去啦北岸嘅山景嘅。呢一間嘅話咧就有少少唔同，呢個露台嘅 size 咧其實咧比起上次嗰間咧為大嘅，因為咧一間感覺上咧係橫啲嘅間屋俾我嘅感覺。望嘅景觀咧，其實咧都係比較以開揚嘅景觀為主嘅。頭先同大家講啦，望到正面咧就係 Main 街起緊嘅 apartment 啦。右手邊望過去咧，其實咧就係咧 Oakbridge 嚟嘅。左邊望過去就會咧係望到去 Marine Gateway 入邊嘅 High Rise。其實所以咧景觀上咧係一層咧係相當之開揚地望足晒所有嘢嘅。位置上啦，而依個位行過去啦 Lingara 49街嘅 SkyTrain 站咧，大約咧20分鐘咧就會行得到嘅。我頭先咧試過行過去咧，大概咧15分鐘咧就會行到，視乎咧燈位嘅啫。但係咧其實咧都唔係話係行唔到嘅地方嚟嘅。當然啦，揸車永遠都係最快，但係如果話要合按個 bus 咧過去嗰邊咧，去翻49街，直接地咧一條咧巴士咧就可以咧去到咧 SkyTrain 站，駁到去 Canada Line 去 Richmond 機場，或者咧落Downtown咧都可以去到嘅。景觀咧頭先一樣噶啦，呢邊其實咧望嘅真係咧好少見到咧係喺人哋嘅 Laneway、人哋嘅 parking 嘅上邊咁樣咧起到一個位。咁始終地啦係因為地緣嘅問題啦，唔同在呢邊係打去嗰邊起。49街嘅屋係打直氣，所以咧係有少少嘅分別嘅。同之前咧同大家介紹過啦，另外嗰啲嘅 E13嘅 duplex 盤啦，喺呢一層咧都係一樣噶啦，都會有收納嘅空間咧，係喺咧露台呢一邊嘅。之前嗰個咧就會係咧 HVAC 啊，任何嘢咧就擺晒喺一邊，另外嗰個咧就會係一個咧 open 嘅 space。今次咧依兩邊咧都會係咧一個 storage 嘅，所以咧。今次呢一個 duplex 咧起得咧係你如果有好多雜物需要擺放，唔捨得抌啊，或者咧好想攞嚟留念嘅話咧，依間屋嘅 storage area 咧
係真係咧適合你嘅。咁今日咧去到呢度，大家咧有興趣咧想親身過嚟睇呢一間 duplex feel 下先啦，冇話咁壞嘅，因為始終地睇而家咧樓盤超級地多，可以選擇性嘅嘢咧更多，但係咧好盤嘅話咧都係咧需要親身過嚟 feel 下先知道咧係咪適合你住嘅。下次再見，拜。